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兩隻嘅手錶俾大家。咁呢隻錶都係屬於舊錶嚟嘅。咁就一個就宇宙錶啦 ，Universal 啊。咁另一個就名仕嘅。咁我哋首先講隻名仕先。咁啲錶名仕啊，咁就18K 嘅黃金啦。咁佢就大約就90年代嘅產物嚟嘅。咁做得非常之精緻。咁呢個 size 應該係大約就32至33mm 嚟嘅。咁就細細隻，非常之精緻嘅。一個就銀白色錶面啦，咁有米米地色都做到好似雙色啊，咁入邊好似銀灰色啦。羅馬數目字嘅，咁呢個另外有啲點嘅，咁亦都係少少立體嘅。咁當然大深針啦，嗰個日曆啊，日曆就有個槍啦，好似有1級咁落去嘅，係啦，仲係3點位，另外有個框框住佢，做工都非常之特別啊，亦都係個設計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呢個啤數啦，呢個啤數都係3層嘅，你見到3層啦，1層、2層、3層啦，睇到零零舍舍優雅，亦都係非常之有藝術感嘅。咁當然4個標誌啊，4個標誌亦都襯翻呢個就啤數嘅。咁而佢呢度亦都係1級以上嘅。咁當然好似咁樣4隻標誌黐咗落去，零零舍舍非常之有古典嘅味道。包括呢啲中古嘅手錶啦，亦都係非常之靚。咁當年呢隻錶咧講緊係應該都3萬幾蚊嘅公價，係啦。咁個一個就拋光打磨啊，呢個錶殼啦都係做得精緻啲嘅。咁啊，物底設計啊，個錶底啊，你見個錶底其實都做得好唔錯嘅。嗱，完全係做到嗰個即係唔係嗰啲咁嘅吸底嘅。嗱，有啲螺絲咁樣鑲住佢，另外呢個凸起少少嘅。咁嗰啲字啊、康碼都好清晰啦，係啦。配上呢條個黑色嘅錶帶，咁呢條係應該代用錶帶啦。咁啊原裝嘅錶扣，錶扣呢個就唔係18K，呢個應該就唔知鍍金定係包金定係咩啦，不過係名仕嘅扣嚟嘅。嗱，成隻錶其實都非常之靚啦。咁而家金價都好高啊！呢隻錶當年3萬零蚊啦，咁而家就12000蚊嘅。咁啊，中意朋友 WhatsApp 我阿 Lam 啦。咁12000蚊一隻呢啲金錶其實都非常之抵玩啦，應該就係啊，你自己衡量下啦。咁個金價呢個估計啊，我覺得佢應該都有15至20克啦，應該最少都有15克啦。咁有機會可能都有20克嘅，因為我都冇稱過金，因為嗰啲機芯啊、錶帶我都費事稱啦。雙手咁樣嘅，男士女士戴都好 OK 嘅。係啦，咁另一隻啦，宇宙錶啦 ，Universal 啦。咁宇宙錶大家好熟悉啊，咁呢隻錶亦都係有好多玩過錶嘅朋友啊，尤其是嗰個年代啦，咁都非常之中意呢隻錶啊。咁就呢隻錶應該大約就亦都係80幾年至90年代咁上下嘅產物啦。咁啊，Tri-Compact啦，金鋼嘅一個18K 黃金嘅呢個錶圈啦，同埋巴黎釘嘅錶圈，咁啊四圈嘅1、2、3、4啊，所以個圈都比較聚手嘅，亦都好重嘅。咁亦都係突出呢隻手錶啦。咁一個黑色錶面，咁呢錶就計時、星期、日期、月相啊，非常之多功能嘅。咁個錶面你見到黑色錶面之餘，好似都似有啲唔知係紋定係有啲 texture 啦。咁啊配合翻呢個巴黎釘嘅圈嘅，亦都襯得非常之絕啦。當然金色嘅呢個10帶啊，當然襯翻呢個黃金嘅圈亦都好靚嘅。咁就 Universal Geneva 啦， UG 啊，就係個 logo 就係呢個3點位啊，專登做過一個框啦。如果我得3個框就好似唔係咁平衡啦，我專登整呢個，因為個 logo 喺度，亦都編排得非常之好啦。咁啊，Tri-Compact個字喺6點位啦。月相就係呢個6點位嘅，係啦。咁當然嗰個星期同埋日曆啊，就喺呢個12點位。咁啊，24小時同埋嗰個小秒針啊，就係呢個9點位嘅。係啦，咁俾喐下先嗱，你見小錶針喐緊啦，咁呢個24小時 indicator 啦，就喺呢度跟住喐。即係呢隻錶其實個功能咧就類似嗰個 Omega 嘅 Triple Day 啊，即係星期日期，不過多咗個月相嘅，係啦，亦都有計時。咁當然都指針日曆啊，指針日曆出邊呢個圈啊，有個紅色嘅呢個叉住佢嘅，係啦。咁呢啲掣啊，呢啲掣就唔知係咪我覺得可能係有機，唔知係咪實金定係18K定係包金啦，我唔敢肯定啊。不過呢個圈肯定係18K啦。咁要知道嘅朋友，麻煩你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咁啊，UG 個 logo 喺度嘅，咁一個自動機芯，咁個機芯係UG699嘅，如果冇記錯就係啦，UG699嘅。咁後面啲有少少花啦，咁 serial number 啲都清晰可見嘅，係啦。咁呢個篤嗰個呢個星期嘅。
係啦，咁啊39至40mm咁上下啦，一隻都非常之大隻嘅手錶，亦都充滿功能嘅，當然亦都充滿味道啦。好多嗰陣時都好多人想玩啦，咁呢啲錶其實而家非常之抵玩啦。咁我上手俾大家睇睇先，係啦。咁呢個代用錶帶嚟嘅，咁啊一個原裝錶帶，同埋扣就喺呢度嘅。咁呢啲舊啦，應該都係個扣可以用翻嘅，咁你就可以自己配翻條錶帶啊。係啦，咁大家睇下有冇興趣啊？呢個錶就19500蚊嘅，咁啊中意朋友 WhatsApp 我啦。今日介紹呢兩隻錶，係啦，一大一細或者兩隻都可以買晒佢哋。咁多謝各位。